有咩可以將糖糕趕走啊？屋企有糖糕嘅注意啦，我教呢個千年個降糖方啊，成本2蚊雞都唔使啊，人人養得起啊！無論你是否有糖糕啦，呢個千金難買嘅土方，你千祈冇錯噶啦。咁好多人有咗糖糕咧，食咩都驚呢樣驚嗰樣，成日要打胰島素，又食一堆小片仔、小丸仔，又嘥錢又受罪。我知道你哋好痛苦啦，今日我就教你個花10個萬都學唔到個土方，佢簡單方便又實用。呢個方法一旦公布出嚟嘅話，可能好多藥店都做唔落去啊！但係只要有一個人摸得到手，送上朵小紅花，都係我繼續分享嘅動力。呢個方法就好簡單嘅，玉竹十克、麥冬10克、黨參10克一齊去煲水飲。玉竹養陰潤燥，麥冬生增止渴，黨參補氣健脾啊！佢哋3個搭配埋一齊，好處多到講唔晒嘅。咁呢啲材料咧，你千祈唔好揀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唔係嘅話你飲幾多都嘥氣㗎。咁嫌麻煩或者唔知點揀材料嘅朋友可以點擊視頻左下角，有搭配好嘅成品㗎啦。你帶返去用滾水沖3-5分鐘，你就可以飲㗎啦，方便又簡單。有需要嘅朋友快啲帶返去試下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